今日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套筍盤啊！呢個又係98000 35平，我哋即係長話短説，咁咧就呢個性價比就非常之高，近排咧就賣咗好多噶啦。咁咧我而家睇翻呢個景觀先，因為佢係呢個低樓層嘅，咁咧就望遠景就非常之真實，仲有一個望翻麒麟山山徑嗰度咧，前面都好開闊，通風好舒服嘅，下晝都有採光啊！呢個陽台咧都夠用，咁佢呢個開間都有3.2米，即係總面積細咗啲，但係咧所有功能區都有嘅。呢個就梳化啦、電視啦、床啦都有嘅。仲有一個廚房嘅位置，呢個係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呢個煙道就係嗰度，呢度可以打一排櫃咧就放嘢嘅，放好多嘢。咁呢個係洗手間，咁咧就35平98000，感興趣嘅老細可以聯繫我。今期內容就到呢度，係咁，拜拜。